今日煲呢個湯咧叫做蟲草花懷杞瘦肉湯。材料：蟲草花孢子4安士，杞子3安士，紅棗10粒，淮山4片，大片嘅4片啦，小片嘅5片度。另外咧，瘦肉出咗水噶啦，半斤瘦肉，你會出水啦，去咗嗰啲血水啊咁樣。咁呢一個湯水咧係非常之滋補有益嘅，尤其是蟲草花咧，就對於肺啊同氣管都有幫助嘅。咁啊洗乾淨咗佢啦，杞子都係洗乾淨佢啦，唔使浸住佢嘅，亦都唔使第一時間放落去。紅棗去核啦，去一核咗就冇咁燥嘅。咁啊淮山浸一浸，浸佢15分鐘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啊等水滾，水滾咧就預備2公升嘅水啊。咁啊等佢水滾先，就將啲材料咧放晒落去就可以噶啦。咁啲瘦肉咧可以遲少少放嘅，等水滾先。啲蟲草花就可以而家放噶啦。蟲草花咧唔使浸得太耐，免就去晒啲鮮味。咁啊洗乾淨咗，過幾次水啦，咁啊放晒落去。紅棗咧就去晒啲核啦嚇，洗乾淨咗，然之後擺埋落去。淮山都係啦，放晒落去。咁啲瘦肉咧就等佢水滾先。太早放落去咧，瘦肉會縮得緊要。咁呢個湯水咧就最適宜而家啲天氣飲噶啦。煲咗1個鐘頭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可以放埋啲杞子，擺唔落去噶啦，倒埋落去個湯嗰度。咁咧繼續煲，再煲多半個鐘頭咁上下啦，呢煲湯就好噶啦。